Hello，大家好啊！早排咧我就去咗美國旅行啦。喺呢一個 trip 裏面，我就總共搭咗4次內陸機，因為咧我去咗美國幾個城市啊。上幾條片咧我已經同大家去咗美國幾個城市㗎啦，所以如果大家未睇嘅話咧，記得睇返啦。今次咧我就會同大家由 Miami 飛去 Dallas。我哋落機之後咧，就搭火車去返市中心啦。咁但係呢一架火車咧係要1個鐘先一班嘅，所以搞搞下去到酒店咧，就已經係夜晚黑11點鐘啦。咁當時咧啲餐廳都閂晒門㗎啦，得返一間未閂門啫，就係 Cheesecake Factory。咁但係咧，我碟意粉有幾條鋼絲刷喎。我同職員講啦，職員就話係啊，因為我哋用鋼絲刷嚟洗碗㗎嘛，咁所以咪會有咯。係咯，就係咁樣咯，真係有趣。咁不過算啦，真係唔好理啦。而家到第二朝啦，咁第二朝咧，我哋就正式出發啦喎。我哋今次喺 Dallas 咧，只係會留1日嘅啫，咁所以時間係相當緊迫嘅。我哋第一站咧就去咗 Fort Worth。咁 Fort Worth 咧係咩嚟嘅咧？佢係一個以前嘅牛隻交易所嚟嘅。咁而家咧就唔再做呢啲嘢㗎啦，而家就變咗係一個類似係一個旅遊景點咁樣啦。佢會有啲 rodeo 啊，有啲鋪頭啊，有啲餐廳啊，有 parade 睇啊咁樣嘅。我嚟之前咧係非常之期待嘅，因為我好中意牛仔嘅文化㗎。雖然我自己唔係好中意 rodeo，唔係好中意騎馬呢啲嘢啦，因為我覺得始終對馬嚟講係有少少殘忍嘅。咁但係我都好想嚟參觀一下咯。咁但係我嚟到之後咧，我係好傷心，我係真係忍唔住喊咗好耐。嗱，首先當日嘅天氣咧係極度酷熱㗎，係有成30幾度咁熱㗎。我有得去飲水啊，去啲冷氣地方避暑咧，我都熱到就係中暑啊！呢一度啲牛同埋馬咧係要企喺度幾個鐘冇得休息咁樣咧，俾人騎㗎喎。咁呢度咧亦都有幾隻馬仔圍住個圈嘅。咁佢哋圍住個圈係咩嚟嘅咧？佢哋係活體旋轉木馬。我睇見真係覺得好心噏啊！你望下啲馬仔，啲眼攰到咁。咁我問職員啦，啲馬仔要喺呢個圈度幾耐啦？佢就話每一日咧都要由開門去到閂門都企喺度嘅咁樣。咁總之有人俾錢咧，佢哋就要沒完沒了啦，冇目的咁樣兜圈行㗎啦。就係咁樣俾人困住喺度咯，冇自由啦，冇得坐低啦，冇得休息咯。總之有人俾錢就要行咯。大隻啲嘅馬咧都係好陰功㗎，你會見到佢哋個頭咧係匿埋晒㗎，係因為實在太曬啦。但係佢哋又俾人綁住咗喎，冇得去遮曬喎。唯一可以做嘅嘢咧就係要自己匿埋個頭咯。所以睇見咧真係覺得好心噏啊！雖然係咁啦，但我都唔想影響我朋友嘅行程啦。咁所以咧，自己都要努力地去揾其他嘢享受一下啦。咁我哋首先咧就喺一間餐廳度坐低啦，食下嘢先啦。咁喺呢一邊嘅餐廳咧，多數都係啲 BBQ 啊，又或者肉類為主嘅。咁不過好老實咧，呢一度好多嘢咧都真係好靚嘅，無論你影相又好啦，購物又好啦，定係純粹喺度齋行都好啦，其實你都可以 hea 到好多時間㗎，都真係好多嘢睇㗎。喺呢一度咧，你淨係睇牛仔靴咧，你已經可以睇足成日㗎啦，因為咧佢有好多間牛仔靴鋪頭啦，而每一間牛仔靴鋪頭咧，亦都好有特色㗎，好多款式㗎，價格咧為千幾蚊至到10幾萬都有㗎。咁點解個價錢咁貴咧？係因為有好多牛仔靴咧，都係由師傅自己一手一腳做出嚟嘅，亦都有一啲款式係獨一無二㗎。咁加上咧，你亦都可以按照自己嘅需求啦，又或者 budget 咧，去叫師傅幫你度身訂做一對牛仔靴㗎。實在係太靚啦！我自己都好想買翻幾對靴，但係好老實咧，因為佢嘅價錢真係勾咗我個 budget 啦，太貴啦，我買唔起。再加上咧，我嚟美國呢半個月裏面咧，我只係帶咗一個篋啫。我絕對係冇空位咧，可以擺多2對靴啊！咁所以放棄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出發去 Dallas 嘅市中心啦。去到市中心咧，我第一個去嘅地方咧，竟然係 CVS 喎。我去旅行咧，最中意就係去超級市場啦、便利店啊、藥房咁樣嘅。而我最中意嘅藥房啦，全球嚟講啦，都算係 CVS 㗎啦，因為真係乜都有得買，包羅萬有。無論係可能零食啊、衛生用品啊、化妝品啊、藥物啊，你都可以買到嘅，而且咧係好齊全㗎。咁我哋下一個景點咧就係喺 Downtown Dallas 嘅一個 The Giant Eyeball 啦，呢一個係一個巨型眼睛雕塑啦，係啊，藝術家咧按照自己隻眼睛再 3D 掃描出嚟啦，放大擺喺度嘅一個公共藝術雕塑嚟㗎。咁我見到好多人咧都推介一定要嚟睇呢一隻眼㗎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如果大家真係順路啊，真係順路嘅話咧，係可以過一過嚟望一望嘅。
我哋一日快閃 Dallas 之旅就係咁樣就完結咗啦。而家我哋又上飛機啦，預備去我哋美國之旅最後一站 New York。所以大家記得 subscribe 埋睇埋我下一條 New York 片同埋其他美國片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